我幾廿萬上落，無端端要跟你班廢柴去踢波，唔好意思，你識我嘅人係咁直噶啦，仲要無端端跟你條死跛佬去參加比賽，原諒我係咁直啊！病從口入，禍從口出。管好你把口呢，係改變我哋人生最重要嘅一步嚟嘅。有啲人你同佢傾偈，佢一開口講嘢嘅第一句啊，你就已經想走先噶啦。點解呢？好多時都唔係因為佢講啲咩啊，而係個能量唔好啊，或者好負面咯，或者就係佢無論講啲咩嘢都好呢，都淨係圍繞住自己嘅咋。所以點解有啲人嘅人際關係唔係咁理想呢？或者點解會冇朋友呢？原因呢就係在於佢把口啊。人生其中一個非常重要嘅能力呢，就係表達能力。好多時係講緊你點樣 present 一件事嘅，而唔係講緊實際發生咗啲咩事咯。究竟對方聽你講嘢嘅時候舒唔舒服呢？可以話係喺我哋呢一生當中同人相處起嚟嘅核心關鍵嚟嘅。如果純粹就係一句原諒我份人係咁直啊，咁樣嚟到包裝自己，唔識得表達嘅話呢，咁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過《被討厭的勇氣》入面提到嘅所有嘅煩惱都係來自於人際關係。人際關係呢，係可以話建構我哋一個人幸唔幸福好大嘅因素。咁如果喺呢個位入面我哋處理得唔好嘅話呢，咁好有可能呢一生呢都唔會過得太幸福咯。除咗去同人溝通、同人交流、同人表達之外呢，講嘢一個更加重要嘅位呢，就係自我對話，就係平時你點樣同自己講嘢嘅呢？究竟係正面定係負面嘅呢？亦都係會造成我哋呢一生過得好唔好嘅因素嚟噶。咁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書，亦都係我哋嚟緊全書導讀系列，會同大家每一個章節深入去探討嘅呢一本《讓好事發生的說話習慣》，就係探討緊呢個問題咯。語言呢係有力量嘅，每個人都係會開口中嘅，你真係會噏乜有乜，無論你講啲咩呢，都係會成真嘅。只不過如果你而家嘅人生結果唔係咁理想，唔係咁滿意嘅話，好多時都係來自於我哋平時不論係對人啦，定係對自己嘅說話方式咯。譬如我叫大家你唔好諗個大海啊，唔好諗啊，千祈唔好諗啊。咁唯一一個結果就係喺你個腦海入面即刻會出現大海嘅畫面咯。因為人嘅大腦咧係消化唔到個筆字，你俾啲咩內容落去呢，你就會諗起啲乜嘢咯，係會好受住一啲字句、一啲說話嘅刺激嚟到令到你諗到啲乜嘢噶。有啲奧運選手喺比賽嘅時候呢，都係會喺個心入面默念我做到嘅，我可以嘅。譬如係啲滑雪嘅選手啊，佢唔會喺度諗住千祈唔好撞到啲障礙啊，而係諗住我可以點樣沿住路線前進咯。咁你嘅說話嘅習慣呢，真係可以話係影響你全方位嘅人生嘅。不論係頭先所講嘅人際關係，連財富都係一樣嘅。就好似富爸爸窮爸爸一個好經典嘅例子，佢話窮人見到啲想買嘅但係買唔起嘅時候會點諗嘅呢？就會同自己講我買唔起咯。但係如果一個有錢人思維嘅人會點諗嘅呢？佢就會話我點先買得起咯。淨係單單兩句唔同嘅自我對話，已經係會創造兩種完全唔同嘅財務結果噶啦。因為我買唔起，成件事就到此為止噶啦，可以執包袱翻屋企瞓覺噶啦。但係如果佢問我點先買得起呢？成個成長就可以由呢度開始咯，去到最後佢真係可以買得起咯。一個人把口講咩呢？就係反映佢個腦諗緊乜咯。咁但係呢，有一樣嘢好得意嘅，就係如果你改變你把口講咩嘅話呢，亦都可以調翻轉頭改變翻你個腦諗緊啲乜噶。嗱，個腦諗緊咩？可能一個人比較難控制到啊，但係你把口要點樣講呢？就係比較容易控制到噶咯。因為把口生喺你度噶嘛，能唔能夠有啲意識咁樣去善用我哋呢個創造嘅工具呢？語言呢真係有力量嘅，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都可以 follow 我哋心靈書房嘅 Instagram 嘅賬號，每一日呢都會有金句呢係分享一啲智慧或者提醒俾大家。咁大家慢慢睇得多呢，亦都能夠塑造到你嘅大腦呢係能夠向正面嗰邊思考咯。有陣時有啲詩人啊，或者啲歌詞啊，可能真係一句說話噶咋，都係可以足以轉化一個人，感動到一個人嘅。有啲人呢，你同佢傾偈呢，開口埋口都提住自己有啲咩病啊，呢度痛啊，嗰度痕啊，嗰度好辛苦啊，食啲咩藥啊，睇啲咩醫生啊，開口埋口都係講呢啲嘢，唔係話否定佢真係有病啊，佢身體可能真係有啲毛病啊。但係當佢繼續喺度講，甚至乎越講越嗨，越講越投入嘅時候呢，其實佢係更加俾緊力量嗰個病啊。因為有陣時人呢，唔自覺唔自知呢，佢 enjoy 緊一種抱怨、一種發牢騷嘅快感嘅。咁所以我哋要有意識咁樣去善用呢個創造嘅工具咯。作者分享到有個人，佢細個嘅時候呢，有一啲好慘嘅俾人虐待嘅經歷，但係最後呢，成為咗一個音樂巨星。啲人問翻佢成功嘅秘訣嘅時候，佢就話佢始終相信人生係美好嘅，而佢每個朝頭早擘大眼嘅時候都會同自己講，今日心情真係太好啦，話唔定會有好事發生。佢同自己講一切都會順利。咁我哋可以見得到，原來
來一個人一旦去養成正向表達嘅習慣嘅話呢，人生就能夠因為咁樣而開始轉變噶啦。其實平時開口埋口講啲咩或者諗啲咩都係一種習慣嚟嘅啫，但係究竟我哋能唔能夠有意識咁樣去同自己講每一句說話呢？李小龍都話啦，唔好同自己講一啲負面嘅嘢，即使係講笑都唔得，因為你個身體係分辨唔到嗰啲嘢係正面定係負面嘅。李小龍就係明白，其實每個人都係一個好犀利嘅創造者嚟嘅，只不過大部分人都忘記咗呢一點啫嘛。咁樣就有啲似揸住把雙刃劍咯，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攞住一把刀亂咁揈亂咁舞咯。咁究竟我哋能唔能夠揸翻住自己人生呢個軚盤呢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再了解多啲嘅話呢，非常推薦你睇一睇呢本書啊，讓好事發生的說話習慣，又或者留意我哋嚟緊傳書導讀系列，同大家逐個章節去討論呢一本書嘅影片啦。咁我哋到時再傾啊。